我住第一座嘅，咁我諗住即係第三座冇咁快蔓延到啦。而家睇下，仲係間間都燒到輕輕冚冚，真係好啊！呢個都唔知點樣，但係有啲仲喺上邊。根據消防處喺進行滅火同埋搜救嘅過程之中呢，係發現建築物喺嘅外牆係有一啲安裝咗嘅保護網啦、保護膜啦、防水帆布、塑膠布，係懷疑咧係未符合呢個防火嘅標準嘅。咁而我哋警方喺現場進行調查，發現一棟係未波及嘅大廈喺裡面每一層嘅電梯大堂嘅窗出邊呢，係發現有啲發泡膠嘅包封嘅，而我哋亦都唔排除呢啲發泡膠係導致今次火警迅速蔓延嘅原因。If you like this video, then like, share and subscribe to Mirror Now.